嗱，今日做一個好簡單嘅餸菜。咁我呢度呢就有一罐豆豉鯪魚184g嘅，另外有磅半嘅雪裏紅啦。咁雪裏紅買咗翻嚟之後呢，我洗乾淨就會將佢切段啦，通常切開3段度啦。然後中間呢個塊嗰度呢，我就會將佢分半，等佢易啲熟啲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開油鑊就開始煮啦。嗱，咁我開咗個罐頭之後呢，就咧揾個匙羹滗咗啲魚出嚟啦。然後咧，我就會用入邊嘅油，嗱，因為入邊嘅油咧，佢有魚香嘅，係特別香嘅喎。嗱，我落咗1湯匙嘅油之後咧，就盡量將個罐入邊嘅油倒出嚟。嗱，呢度第2湯匙咁擺埋落去，然後咧就滗1湯匙嘅豆啦。咁通常剩翻嘅咧，我會擺雪櫃幾日。如果我整豉汁排骨或者其他餸咧，係用到豆豉，我會用呢隻豆豉，因為我覺得佢比買翻嚟嘅油豆豉咧仲要香。咁當然唔可以擠好耐啦。好啦，咁我落咗2湯匙油，1湯匙豆豉之後咧，就開大火。嗱，等佢熱嘅時候咧，就將咧頭先攞出嚟條魚咧切塊啦。嗱，咁好啦，佢香咯喎，爆香咗啦。咁我就擺啲菜落去啦，炒菜啦，一路用住大火。炒兩炒咧，就落啲料酒落去。你可以用味淋或者紹興酒都得啦，味淋就甜啲。我就會落4湯匙，跟住我再兜下佢啦。炒到啲菜約莫係80%熟到咧，即係差唔多熟晒啦。咁我咧就會將啲豆豉鯪魚加埋落去，再兜下佢。嗱，咁因為豆豉鯪魚本身已經比較鹹一啲啦，咁所以咧呢度嘅甜味就唔需要落太重。我會咧加半茶匙嘅鹽啦。就1茶匙嘅糖。好啦，咁我兜勻佢啦，再嗱，咁豆豉鯪魚多油啦，咁變咗兜出嚟個菜咧就好靚啦，同埋有魚香啦。好啦，我做好啦，可以開飯啦。